Hello，呢一度係旺市個 Highway 7同埋 Jan 街啦。咁一個兩房兩廁嘅 condo 單位，入到嚟門口呢，就有洗衣乾衣機。咁再行過啲呢一度呢，有條長長嘅走廊。嗱，對於 condo 嚟講呢，長長嘅走廊呢，我自己個人唔係咁中意嘅。因為佢用咗你嘅空間，同埋你俾嘅管理費個尺數，亦都要包埋呢一度用唔到嘅走廊。咁呢個右手邊呢，就係一個衣櫃啦。再行過呢度呢，就有個浴室啦，第一個浴室，浴缸、馬桶、星盆。咁呢間屋呢，佢嘅尺數有890尺，有一個車位同埋一個 locker。入到嚟呢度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佢嘅顏色通係白色，爐頭雪櫃、洗衣乾衣機，頭先入邊睇到啦，咁就呢度有個焗爐啦，有洗碗碟機啦。佢係corner lock 嘅，所以就樓層景觀都 OK。咁呢度係17樓啦。佢嘅 location 係靠近 Jan 同埋 Highway 7，去 Subway Station 都好近嘅。咁我哋喺呢邊嘅門口入嚟啦，有兩房兩廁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下第一間房。咁呢座 building 呢，佢比較唔係算係傳統嘅方方正正，所以佢有啲房啊都係有少少梯形嘅。你哋見到個地板呢，咁就係小梯形。咁呢一間房呢，就擺到double size 嘅床嘅。如果係擺 queen size 嘅床呢，就要走一走啦，咁就一定做唔到三邊落床嘅。咁而家去第二間房呢，即係個主人房，有套廁嘅。咁入到嚟呢一度呢，就係有個洗手間，佢冇浴室嘅。咁唔係，佢冇嗰個浴缸呢，就擺咗個企缸淋浴嘅地方。呢個就係套房，亦都睇到呢個地板嗰條線呢，知道呢間房佢唔係方正，所以就呢間房呢，佢亦都係比較窄啲啦。Queen size 嘅床，我覺得唔應該擠咁大張，咁最多可能都係擠個 double size 嘅床喺度啦。今日好大雪啦，多唔多有黃色嘅雪暴警告？但係今日都要出嚟睇屋。好，呢度係旺市啦，係 Jan 夾 Highway 7嘅一個兩房兩廁嘅 condo 單位，隨時入住，亦都包一個車位同埋一個 locker 嘅。Thank you。